老師啊，我近排真係好焦慮啊！我屋企3歲嘅女呢，我日日同佢講大同細，但係呢，佢都對唔到喎，係咪理解能力唔得啊？你先放心，呢個呢唔係小朋友嘅問題，亦都唔係你教嘅唔夠努力，而係從心理學角度嚟睇，3歲小朋友唔係唔識諗，而係未學識點樣去比較。呢個階段嘅小朋友呢，佢嘅腦入邊經歷緊由睇感覺角度去睇關係嘅呢個階段，所以呢，其實做呢啲類型嘅題目，目標呢唔係揀啱，而係呢要教識小朋友一件事，就係點樣將量同量進行匹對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可以一齊嚟睇翻呢條題，其實好簡單噶，我哋可以分為2步。第一步，我哋先進行量嘅比較，譬如話我哋先睇翻披薩啦。我哋可以先睇一睇上面2塊披薩，問下我哋小朋友邊個大邊個細，大嗰塊我哋可以食好多㗎喎。咁小朋友揾到出嚟呢，就可以進行我哋睇同埋比較啦。咁第2步進行2種量嘅匹對，呢度我哋可以繼續問，請問小朋友大塊嘅披薩應該放入邊一個碟入邊先唔會咁逼啊？咁到呢度呢，其實小朋友已經開始做推理嘅啦，唔會靠感覺亂咁拖。我哋課堂呢，從來都唔只係同小朋友講大同細，而係培養小朋友嘅3種能力：觀察力、分析力、推理力。呢啲呢，對於小朋友嚟講，都係未來數學、邏輯學習能力嘅支撐。好啦，咁而家你屋企小朋友卡喺邊一個階段呢？歡迎喺評論區度留言同我講啦。